空氣中彌漫着緊張嘅氣息，跟住考生們低頭複習，筆尖在紙上沙沙作響。夜大嘅考場坐滿了人，但係安靜得落針可聞。其實佢用咗一個超級勁嘅技巧，就係用環境去幫你突出個心情。例如，如果袁 Sir 而家想講我嘅心情係好孤單嘅，你會用乜嘢環境去到襯托出孤單呢？有冇人嘅應該寫佢？冇人嘅，我周圍一啲人都冇，好安靜嘅。跟住連溫度都可以嘅喎。通常如果我哋想寫孤單，我哋梗係寫啲關於凍嘅感覺，咁樣先會有嗰個好似好孤單嘅 feel 噶嘛。所以啦，大家應該係心底入面咧，你係知道點樣去寫嘅。跟住仲有第二個概念，就係要活用對比啊！我哋又用翻頭先講嗰個孤單嗰單嘢，正常嚟講係講緊冇人啊嘛，唔熱鬧啊嘛，安靜啊嘛，係咪？咁點樣可以話運用對比去到突出個孤單呢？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寫你自己得自己一個人喺度喺角落頭畫圓圈咁樣喺度，好悶啊咁樣，跟住你嘅身邊周圍啲人玩得好開心，歡聲笑語，哇！呢個時候你突出自己嘅孤單，突出自己嘅唔開心呢，就好明顯出到嚟㗎啦。